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嚟睇下2017、20184校聯考嘅數學試題啦。咁我哋睇下第一題，咁佢就問P 同 Q 要取交集等於3嘅時候，咁 A 係幾多呢？咁我哋睇到佢重點尾就話呢度係3，咁我哋睇到 P 都有一個3，咁可想而知呢 A 平方減 A 減3呢個位呢，就要等於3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將條式抄落嚟啦，即係 A 平方減 A 減3等於3。咁咧 A 平方減 A 減6就會等於0，咁 A 咧就會等於 A 就等於-2或者 A 等於3啦。咁因為有兩個答案，我哋就需要睇下邊個啱啦。咁所以我哋當 A 等於-2嘅時候，咁 P 咧就會等於-2、-4同埋3啦。咁 Q 咧就等於1、3同埋5。咁呢個咧係啱嘅。咁咧我哋就睇埋當 A 等於3嘅時候，咁 P 咧就會等於-2、1同埋3啦。Q 咧就會等於1、3同埋5啊。嗱，咁喺呢度咧，雖然大家都見到呢度確實係有一個3嘅，咁但我哋唔可以忘記佢哋仲有一個共同嘅咧，就係1同埋3啊。但係因為題目要求咧，我哋淨係要取嘅係P 交 Q 就等於3，所以咧 A 等於3嘅呢個係唔合理嘅，咁我哋就唔揀呢個啦。咁所以咧答案咧就會係 A 等於-2啦。